Hello，各位朋友，賭神師兄又嚟啦！今日同大家溫習下一啲紫微斗數嘅基礎啦。咁你知道咧，紫微斗數咧有14粒正星嘅。咁我而家就將14粒正星啊，用個歌訣咧，用一次嗰條排晒出嚟俾大家知道。我首先要講粒星咧，叫天府啦。天府係南斗嘅第一星，咁係屬於土嘅，土啦。咁我哋起盤嘅時候嗱，雖然而家有啲即係話軟件幫你起盤啦，咁最好都要自己知道啲星嘅排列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即係都揾唔到啊，喺個盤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從第一粒星開始啦。其實12宮呢度有12個宮格。天府可以喺每一個宮位嘅，佢每一個宮位咧有唔同嘅組合。咁我首先講第一個宮位啦。咁天府，天府如果喺呢一個宮位坐嘅時候 ，OK 嗱，我用一句話就將9粒星8粒啦，將佢排列出嚟，咁叫做虎陰貪虎陰貪啦，虎陰貪。巨雙梁殺破狼嗱，你背熟呢一句虎陰貪巨雙梁殺破狼，咁已經有8粒星喺度。任何個盤都係咁排㗎嚇，你個盤我個盤一樣嘅。好啦，虎陰貪巨雙梁殺咁殺破狼啦，永遠喺三合位嗰度相會嘅，呢個殺破狼，殺就破狼。只不過嗰個虎陰貪同個狼咧其實一樣嘅，所以我9個字就順口溜嘅啫。虎陰貪巨雙梁殺破狼咁已經係排咗8粒星出嚟啦。咁另外嗰3粒星咧，嗰6粒星咧，一個叫做機陽同咧，機陽同咁就機咧，我用紅色表示機陽同咁機陽同咁隔一個格機陽同，然後再嚟一個冇廉恥冇廉恥，即係冇廉恥啦。冇喺呢度啊，冇喺呢度啊，係睇唔到添，冇廉恥機陽同咁。你好好地揾呢一句話咁你可以將14粒正星就排晒出嚟㗎啦，任何一個盤都係㗎。譬如話紫微，你嘅天府唔喺呢度，天府喺呢度，咁咪照排咯。虎陰貪巨雙梁殺破狼咁一樣嘅啫，任何盤都係咁排嘅。咁今日講呢個天府，天府係14粒正星嗰粒財星。咁我哋知道紫微斗數有4粒嘅財星啦。咁4粒財星係乜嘢啊？係太陰啦、武曲啦、祿存啦，同埋化祿化祿有另外嘅即係話天府、太陰、武曲、祿存呢4粒財星。咁至於化祿咧，化祿唔係一粒星嚟嘅，化祿係啲星嘅化氣。譬如武曲化祿冇得頂財星化祿財氣搭你天同都可以化祿嘅，但係天同化祿因為天同係一粒福星嚟嘅嘛，佢唔係話錢嚟嘅嘛，所以天同化祿咁可能中一次3個字嘅6合彩啦，咁開心下，中一場馬咁樣嘅祿，即係話唔係大嘅錢財。太陰化祿太陰化祿，太陰係財星咯，財星得祿咁呢個太陰化祿咧又係好好㗎啦OK。咁佢係最中意同啲4大財星就互相就合作啦，即係相會啦，最好係同宮，第2相會啦咁呢個太因為佢係財星咧，凡係財星咧，佢一定係好中意點佢中意坐財帛宮啦中意坐喺田宅宮啦咁，因為有即係總言之係財星喜歡財帛宮同田宅宮。咁如果你個命宮裏邊見到呢啲太陰天府祿存坐喺財帛或者田宅咧，咁嗰粒星得位啦，咪好嘢啦好啦，我哋講成日都話虎相逢虎就看相，逢相就看虎，虎就天虎啦，相就天相啦咁。虎相即係等於一個國家裏邊，紫微係皇帝，
天府主管財務嘅一個財政司嘅，天上等於嗰個宰相個丞相，咁府上咧有個格局叫府上朝垣，垣就係紫微星啦咁，因為紫微斗數以紫微為中心，所以有府上朝垣呢個格局咁最好就係話，如果天府同天上咧都喜歡有祿存嘅見祿嘅，不論化祿又好啦，祿存啦都係好嘅。咁中意同啲財星相會啦，財星相會，你有財星，我有財星，大家搭埋。譬如話喺呢度有個喺呢個位有個武府啦，武曲同天府兩個財星坐喺度啦。咁天府武曲坐喺子午咧，指嗰個人咧係有壽嘅咁。咁天府亦都係一個解厄之神嚟嘅，佢係主長壽同埋即係話主生育嘅咁好啦。咁呢啲咁嘅財星咧，凡係財星咧都不宜見空咩叫空啊？空劫啦，地空地劫啦。仲有啲咩空啦？譬如話節空啦、天空啦、巽空啦咁。呢啲空咧，凡親財星都唔可以見空嘅。啲空即係點啊？啲財空晒咯，而家袋嗰啲銀紙空晒咯，咁梗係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啲咁嘅財星天府咧。如果佢係見空劫嘅話咧，見空劫咧叫做空富個富咧府庫空虛冇晒啲錢啊！佢亦都唔中意見四煞嘅，咁四煞就乜嘢？四煞就係呢個羊陀火鈴第一你不見祿不見祿再見空，咁叫做空富不見祿見四煞叫做怒富啦即係將個庫。將個庫存打開俾人睇到，於是就俾人及到你啲財咧，咁係唔好嘅。四煞就火鈴羊陀啦。咁當然嘅情況，你又見祿，又見到祿，又見到四煞，咁係吉凶參半啦。咁可能揾到啲錢嚟，嗰邊又唔見咗咁啦好啦，我哋將呢個天府，佢喺每一個宮位咧，佢都有不同嘅組合嘅。咁喺呢個所謂人宮咧，呢個人宮，如果喺人宮裏邊紫微同天府咧，就係大家同宮啊。所謂紫府同宮就位列三宮。咁所謂三宮唔係話你個嘅紫府同宮都係好勁噶嘛。你紫府同宮得嚟，你仲要見唔見你啲祿權科或者係啲吉星啲祿存嗰啲好嘅星嚟。照住你咁樣先至嘅好嘅喎，唔係話咧見到紫府喺呢度你就發達啦咁唔好。咁喺呢度紫府兩個皇帝同埋個宮位咧有好有唔好啦，大家都係做皇帝，呢個南斗南斗嘅皇帝，呢個北斗嘅皇帝，於是大家可能都有啲拗撬嘅。咁不論點都好啦，天府永遠都係神嘅，紫微係皇帝，天府都獨當一面咁。如果紫府同宮嘅話咧，佢可以天府幫助紫微咧，係制羊陀。咁呢啲宮位見到羊陀或者火鈴都唔驚嘅如果紫微喺度嘅時候，天府就唔怕俾啲羊陀火鈴同宮嘅，因為佢可以紫微幫佢化解咗呢啲四煞啦。但係如果唔係紫微喺度，天府咧就唔中意見呢啲咁嘅羊陀空劫火鈴呢個六煞㗎好，如果天府喺呢度天府永遠係對住七煞嘅，天府嘅對面就係七煞因為大家咁數府陰貪巨相良煞，咁煞同府咧就永遠都係對住嘅，相對嘅咁如果天府坐呢度嘅時候點天府坐呢度，七煞坐呢度，呢個又冇煞啦，咪照數啦府陰貪巨相良煞破狼就咁啦咁如果天府坐神宮嘅話咧，佢就廉府啦，廉貞同天府一齊同坐啦，或者喺呢度咧，天府咧喺呢度咧就獨坐啦，呢度武府又獨坐你會見到呢兩個咧，呢三個宮位咧係紫府、廉府就武府，呢啲咧就單獨坐嘅府咁比較容易記得啦好啦，咁我哋話所有星咧，佢喺不同嘅宮位咧。佢都有所謂入廟入廟旺或者落陷或者平咁你講粒星有冇
發光發亮啦。咁當然最靚就入廟啦，入廟又話嗰粒星喺嗰個位度能量係最高嘅，咁解釋。咁天府因為係土啊嘛，天府係土星，係土，所以天府咧就好中意喺辰戌丑未㗎。辰戌丑未呢4個宮位咧入土咧就最好㗎啦，土碰翻土。咁天府咧幾乎就所有位都 OK 嘅，但係唯一天府唔中意個位咧就落陷。天府喺呢度落陷，如果天府喺呢度落陷，呢度係冇煞啊，所以變咗呢個天府坐呢度見到冇煞，咁呢個組合咧就唔靚，係嘛 ？OK， 咁我哋講入廟嘅意思，即係紫微斗數一樣係咁講，你要入廟入廟嘅話幾爛都好啦，都唔係太曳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係入廟，亦唔係旺，係落陷嘅話咧，咁你呢支命咧，即係個主星唔靚啊。OK， 咁講天府嘅格局啦，天府有幾個格局係好靚呢個紫府同宮啦，位列三宮啦，或者終身福厚啦，即係任你點噏嘅啫。喺呢度嚟講，有個名咧叫做君臣慶會啦。君臣慶會就話又見到啲皇帝咁嘅意思啊！嗱，天府喺呢度啊嘛，天府對面就係紫煞啊嘛，皇帝有一對面同埋啲臣子一齊慶會啦，呢個叫同梁格府啦。好，另外一個位就係呢度啦，呢個天府獨坐呢度，天府獨坐呢度，呢度就廉煞啦，呢度就通常咧，如果你府喺呢度嘅話咧，都要日喺呢度啦，月喺呢度啦，日月夾財啦，夾財夾呢個天府呢個財星叫日月夾財啦，又係非佢則故富啦，咁即係又係好格局嚟嘅。好咧，希望大家吸收到簡簡單單咁介紹呢個14粒正星嘅排列。好咧。